度都真係幾靚，好似入口啊嘛呢個位。我哋任務今次係要睇下到底有冇車租俾隻狗坐。呢個商場只可以2隻大狗。見到呢個廣告牌啊 ，Central North Philly 喎呢個。啲狗啊真係，好似類似冇美國嗰啲，好似去 LA 啊，係我都想講，勁似喎。係咯。我哋任務今次係要睇下到底有冇車租俾隻狗坐，但係咧，so far我未見到有大隻嘅狗喺呢個商場嗰度行走喎，係嘛？好似得啲人類啫喎。睇下呢個位啊，呢個位就係最多人影嗰個位啊。一隻熊啊！係咯，嗰隻 blue 色嘅時花，跟住擰轉面。嚟到啦，我哋好多人坐晒喺度喎，排排坐好似睇戲咁樣喎，等緊。好似好超咁，好似好超，好旺啊！呢度係咪？但係又好似個感覺唔係好大喎，呢個商場。唔係好大，其實都幾易行。傳統嗰啲 Central 啦，得2層嗰啲啊。係啊，所以其實都易行嘅。但係就好闊落咯，都。不過全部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啦，啲商店、分店、啲餐廳、鎖店，係咯，同香港一樣。正啲咯。係。CTM。呢度有一間。使唔使買嗰個山竹嗰個 CTM。佢而家 sell 緊山竹嗰個喎。山竹個沙冰啊，係嘛？係啊。我想試下喎，其實。試下啦。睇下個 menu 先。仲有呢個，試下咯。我哋買一個新。好得意喎呢個，呢個波波。哦，呢杯啊，185克喎。貴喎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都係飲翻啱爽嗰啲算啦。喂，又影翻我嘅。曼谷啲消費真係咧，我都發覺越嚟越貴。講緊飲杯普通 coffee 咧，都成170幾匹，仲要唔知凍定熱喎。跟住我都係飲翻啱咪爽嗰啲算，平平地咁樣。試咩雪餅啫？試雪餅唔得啊，切雪啊，正雪。Let's go！ 哇，好旺啊！下邊個 food hall 嗰度。出邊睇就好似美國嗰啲商場，入到嚟好似日本嗰啲商場。似日本啊！嗰啲 food court 唔知等幾多點鐘大平賣嗰啲咁啊！遲啲可能有嘢行咧。而家係銀行嚟嘅，嗱有得唱錢啊，有Super Rich 啊，橙色嗰間。指翻喺邊度？大家最中意嗰間。不如過到去先啦，咁遠指做乜？有咩睇下今日個兌匯率，帶大家睇下。電子嘢同埋銀行冇啦，咁所以係可以落翻去下邊嗰層。哇，樓上好似係啲兒童玩樂部喎。啊，我想睇喎。陰公，有 Kizuna 喎，其實都好齊喎。呢度又有 Cinema， 雖然好似好細咁樣啊嚇。Cinema 真係比想象中。
嘅咩 stadium 喎，運玩嗰啲喎。我見到有 baseball，仲有 basketball、tennis，有乒乓波、cycling、multi court，有打保齡。做運動要做入嚟做啊！要室內做啊，最高境界啊，就係唔使曬啦。Nice. 係好似嗰啲影貼紙相機嗰啲嚟㗎，係咩？俾你裝扮自己呢度有好多好似係啲本地嘅品牌。小牌子。幾多錢啊890。 590嚇？ Train the dragon。係咯，唔係喎，居然係佢係咁喺度賣嘢，唔係我買嘢先。哇，係咯，有玄記雲餃喎，見唔見到？摩斯漢堡店。呢度咧，老人與魚啊！老人與魚，上魚。可唔可以唔好再翹住隻手啊？你哋兩個係一人鍋嚟嘅喎，好香喎！都算多人食。泰國人真係唔分咩時間嘅喎，打邊爐嗰啲。講緊而家係晏晝。呢度係個 customer service， 有小朋友，哇！有小朋友嘅車租喎。有冚喎，係咯，有乳冚。正喎。係咯。哇！喺出邊係個 park 喎，真係。就睇下佢有幾大先，標榜話呢個咁勁嘅。但係要 scan QR code 喎，成好多人係多過狗嘅，正常嘅不過。但係頭先我哋就喺 G 樓嘅呢個出口，好多狗同埋細狗為主，本身可以放繩嘅，但係咧你見到全部都係細狗嚟講，你都唔係好，好多人，好多狗仔，有啲少少嘅設施啦，跟住有冇水嗰啲飲㗎？開放時間10點至9點。哇！閂翻道門先啦。我驚啲狗仔出咗嚟啊！陣間。咁我覺得 East Village 靚啲啦。East Village 正好多喎，我哋下次可以拍埋 East Village。係咯。起碼可以隻狗喺個商場入邊嘆下冷氣，唔係其實呢度都得嘅，都可以嘆冷氣嘅。但係叫做有個公園仔玩下咯，新淨啲。新淨啲。個小子自己喺度自娛緊，有個波波池。你知唔知咧？最下邊咧係嗰地嚟。呢度只要有個 Central 嘅 App show 一 show 翻出嚟，就可以免費咁樣俾個小朋友喺度放任咁樣玩波波池。咁多湖，係啊，有可以收起啲。可
可以睇下啲牛嘅質素。都同你一樣。哦，係 pork belly，係啊，呢只係同你一樣。入。我哋食嘢啦。依家喺日本都有分店，但係香港暫時未有嘅。係咪實？好食，好食。啲牛可唔可以實喺度？係咪實？食飽飽啦，我哋食完 Momo Paradise。即係呢個商場好行。呢個商場都幾易行，喎，雖然比想象中細，但係要有嘅嘢都應有盡有咯。即係女仔行嘅藥妝店幾間 Beauty 同埋 Effect Boy 都有。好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扁劈劈河。